劃，因你令我今天能像個爸爸。孩子，孩子，忘記世界規限，一切讓我分擔，由我負責。年年長路沿途是你，任世間每秒幻化，但你的手付出仍無限。從旁來學如何像你，為愛的背上負擔，付一切努力，只要為他。早晨，早晨。我要一杯 rose tea 啊。好啊。我要多2個 blueberry muffin。冇問題。都好似試下先咯。好。早晨，姐姐，早晨，阿 Wing。早晨，Miss 爸爸。練習簿。本嘢係咪好正啊？咦，好香喎！咩嚟㗎？買俾我食嘅。9折2個，橫掂食唔晒，攞去食咯。咁我攞個唔客氣嘅喎。嚇 ，thank you。係咪真係好正啫？我想問下咧，點解你會將我啲英文練習簿印咗出嚟嘅？係你嘅心血嚟㗎嘛，真係印得幾好㗎。啊，印得咁靚，點啊？諗住收幾錢啊？啊，開竅啦！終於都明白我嘅商業方針啦。係接受現實啊！你尋晚咧先至話咩為花仙子好啊乜乜乜咁，我真係有少少感動。原來咧都係死性不改。咁點啊？諗住賣幾錢啊？1000啊？2000啊？3000啊？嚇？邊度嘢印得咁靚嘅啫？又咁有內涵，120蚊就抵到爛啦！120蚊？唔得，印得咁靚，起碼1200啊！你喺度玩緊我呀嘛？你又唔使講反話嘅，其實我都為咗你好啫。你捱更抵日整呢本嘢出嚟，都要人工㗎。你冇理由貶低自己嘅價值㗎嘛？如果攞嚟賣錢嘅話咧，我就真係貶低自己嘅身價。咪平少少啦，齊頭100。100？嗯。咁你唔好去搶錢。包老師早晨。早晨。早晨。食咗早餐未啊？使唔使買早餐俾你食啊？或者我唔使啦，我冇胃口啊。到底你諗住買幾多錢咧？如果100嘅話，我覺得係太貴，唔值呢個價。係咯，我見到個同學咧補習嗰本補習簿咧都係48蚊啫喎。嚟啊！燒腩仔呢個價我可以接受。呢一本係花老師嘅筆記點同咧值好多錢㗎嘛。咁你其他同學仔嗰啲係咪咁靚？呢本真係幾靚嘅，佢嗰啲啊係成沓嘢咁就咁釘埋算㗎啦。係啦，叻堆，聽到未啊？1分錢1分貨啊嘛。大佬哥啊，嗱1分錢加1分貨，仲可以加1分良心嘅。嗱，我寫咗印刷商，我哋可以用最平嘅紙減低個成本。你企邊邊嘅？石東講得啱，用最平嘅紙，最簡單嘅包裝，其實最重要係咩？係啲內容啫嘛。一於咁話，降低成本。係咯，就48蚊啦。48蚊真係唔得啊！唔好玩啦，你哋嚇68啦58。都講咗話68啦，咩58？66啊！成交。朱老師，細膽仔。聽講包老師話你唔舒服，所以我哋特登嚟探你。係啊，啲胃痛啊。冇嘢啊。但我唔舒服，關你咩事咧？蕭男仔話要嚟探你。我呢度冇人好似佢咁擔心啊！佢一聽到包老師話你唔舒服咧，即刻掠住我嚟探你。子華大丈夫做咗又唔敢認，真係好鬼怕醜嘅真係。小男仔啊，你真係乖，又嚟擦。我執水俾你哋飲啊！
阿朱老師啊，誒都係唔使啦，你有啲唔舒服，不如你坐啊，同你傾下偈啊。查實咧，我係買咗啲瘦肉啊、乾瑤柱咁，諗住煲啖粥你食嘅。你煲粥俾我食？係。係啊，石油叔叔話咧，佢煲粥好叻㗎喎。係啊，佢真係好多嘢同你講，坐低同佢傾下偈。啊，廚房啊，你自己嚟得㗎啦。得㗎啦，你同佢傾下心事啦。你有冇食過佢煮嘅嘢㗎？ Sorry， 仲有冇碗啊？有嘅。不如等我嚟啊！你坐啊。嚇？你坐低得㗎啦。我屋企仲有好多玻璃㗎，你小心啲得㗎啦。請坐。啲粥煲好啦，試下我嘅手勢啊！好啊。睇熱喎。真係唔好意思啦，我哋嚟探病，反而要你煲粥俾我哋食。唔會啊，反而咧，我煮完粥之後咧，個胃冇咁痛，舒服翻啊！係咪㗎？食嘢啊！朱老師，你煲啲粥咧真係又香又好食啊！係咪真㗎？係啊，真係好好食啊！你病咗煲粥都咁好食嘅。你中意嘅話，就一食多碗啦。好啊。咦？啲碗咁特別嘅？係啊，好彩你頭先咧唔係打爛呢幾隻碗咋？呢啲碗咧係我柬埔寨一個學生親手燒㗎。我哋義工團咧每年都會出國做義教㗎，咁會去啲窮鄉僻壤啦。咁今年年頭我哋去咗柬埔寨，咁喺嗰度我遇到一個學生，佢對陶藝方面咧好有天分㗎喎。不過佢屋企好窮㗎，唔好話讀書啊，就連飽飯咧都冇得食。咁我幫佢揾到學校，申請到助學金，佢先有機會接受教育啫。佢真係好彩，遇到你可以改變佢自己嘅命運。其實我一個人咧嘅能力有限嘅咋，盡力而為啊！真係好有意義。係㗎，你都有興趣啊？係啊。我可以介紹你去㗎。好啊。啊，咪住，去柬埔寨有好多地雷嘅喎，你唔擔心咩？我擔心㗎，但我先去嗰度半年，但係佢哋咧就要住喺嗰度一世，想走都走唔到。我見過啲小朋友咧斷手斷腳㗎，就係因為佢哋踩中地雷咯。喂，點啊？阿明珠老師啊，身體好啲未啊？要聽日返到工啊！細路仔咧，瞓覺。我走。OK，拜。我話我走啦，拜，走啊我！唔個腦都係咁噶啦，拜。你好嘢，你好嘢啊！你叫我做嘢咧，我隨傳隨到，永冇托手踭嘅。我叫你做嘢咧，你係當我死嘅，當我透明嘅。做咩啫你？嚇？M 到啊？自私性。石東哥，究竟我有啲咩嘢做咗係得罪咗你嘅咧？唔好望住我！哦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喺一個咁好咁可愛嘅老師手上搶走咗花仙枝，你好卑鄙㗎，你知唔知啫？哦，我明啦，你中咗毒。你望住我，望住我啊！你講咩嘢？講咩中毒啊？中咩毒啊？你知唔知你自己講咩嘢？知唔知我講乜嘢啫？你去咗朱老師屋企一日，已經搞成咁，仲唔係中毒？唔關朱老師事啊！係佢啟發咗我點樣睇你，點樣睇清楚你個人啊！我同你講，咁大家絕交啦嘛？咁又唔係講咩絕？你同我睇一場。啊，石東哥。啊！有咩唔啱講到啱嘅啫嚇，有啲咩你覺得我應該要做嘅，令到你高興啲嘅，你咪出聲咯。嗱，
你要對花仙子負責。OK，得，冇問題。你唔可以當我透明，唔可以當我冇毒， OK，得，冇問題。唔可以話我有 period。OK，得，冇問題。唔可以成日 OK 得冇問題，你真係做到先得，咁成日都係咁 OK 得 OK 得。No problem。冇分別咩？你嘅面色好翻好多喎。係啊，我而家咧唔會再諗啲負面嘢啦。最重要咧係我個女。遲開咪報翻鐘俾我哋先。呢個問題咧，老師仲未到，我哋仲要等幾耐啊？嗱，大家真係唔使擔心嘅，老師好快就到噶啦。大家唔使心急啊！遲一個字補一個字，遲一個鐘補一個鐘，絕不欺場。不如咁啦，咁多位家長，你哋先陪小朋友入課室等一等先。老師好快到噶啦，過嚟呢邊啦。揾到 Michelle 老師未啊？我打到電話都爛埋啦，堆飛去留言信箱啊。佢知唔知道今日要上堂咧？上 Instagram 可能揾到佢。快啲啦！俾我估中啦，你自己睇下。哇，6個鐘頭前上載，玩天光咁搞錯啊！我一早提咗你噶啦，請 part time 老師就有呢個問題。你唔好拗住，總之快啲諗辦法解決呢個問題先 ，OK？ 哇，做老師咁冇責任感，好離譜啊！喂，我哋冇即刻可以揾到啲代課老師啊 part time 嗰啲啊？臨時臨急喺邊度揾代課老師啊？同埋唔係個個識教珠心算㗎。珠算得啦，我學過，我親自出馬啦。谷 Sir， 珠算同珠心算兩樣嘢嚟嘅喎。兩樣都用算盤嘅啫。嚴格嚟講唔係。嗱，珠算咧用個算盤，個算盤係一個運算工具。珠心算咧係將個算盤刻咗喺腦裡面，個腦咧會產生一個影像，算盤可以抌咗佢，明唔明？唔明，你點講我都唔明啊！但係你入去同啲小朋友講就得㗎啦。你意思係想我做代課老師？又 very smart， 其實好簡單啫。我哋今日都係第2堂啫嘛，淨係基本嘢嚟嘅，冇乜壓力嘅，都係啱開始。你同佢哋係咁意講下得㗎。但係我俾錢俾我仔喺度學嘢，我而家要教埋。咁你介唔介意我俾 part time 錢咧？唔係錢嘅問題。唔係錢就唔係問題啦。珠心算我係學過啊，但係教兩樣嘢嚟你放喎。心啦，其實咧教育中心咧，你教咧唔需要攞啲咩證書啊、咩 approve 啊嗰啲咁嘅嘢嘅，人哋係咁意講兩句，講翻你頭先嗰啲嘢就得㗎，你幫忙好唔好？我信你嘅。啊，常生，其實平時咧我都唔會出聲㗎，但係今日個情況真係好突發，我哋唔想影響小朋友啊，唔該你幫手咯。Maris， 咪當教仔咯，啊 ？OK class， 好啦，咁多位聽住啦，今日阿 Michelle 老師就有啲事嚟唔到同大家上堂嘅。咁即係點啊？咁即係咧，我非常之榮幸邀請到我哋嘅代課老師同大家上堂，佢就係 Maris。常生係家長嚟，咁樣識教書嘅咩？我明白大家擔心咩㗎，或者咁啊，呢堂當係試堂，如果覺得我教得唔好嘅話，呢堂可以退錢。嚇？你信我？其實我覺得好 fair 啊！你哋諗下啦，常生個仔喺呢堂度讀㗎嘛，咁常生教佢一定好俾心機㗎。咁又係，咁試一堂先咯。其實咁多位家長都可以留低陪佢哋一齊上堂啊！阿 Wing 啊，你攞多幾張凳仔入嚟。哦，好，冇問題。OK，咁就咁我哋今日咧溫習一下先，好唔好？好，我哋加嘅時候用咩手指㗎？拇指、咁減係用咩手指啊？食指。都冇錯噃。咁呢個時候咧，請小美出嚟幫手好嘛？俾啲掌聲好冇？咁呢個時候咧，大家都可以用自己嘅算盤一齊做嘅喎，好冇？好。咁麻煩啊，小美幫我哋示範一下加2係點做嘅。冇錯啦。咁減2咧都啱。而家要考一考你啦，加6係點加㗎？咁問一問大家先啦。阿小美啱唔啱啊？啱。係啱嘅，小美表現得好好啊！請坐，俾啲掌聲佢。大家咧要記住啲指法啊！
要多啲練習。當你成日練習嘅時候咧，就會好容易記入腦噶啦。我哋繼續學習好冇？好。我哋加一用拇指，加一用拇指，減一用食指，減一用食指，加四用拇指。陳生，頭先同你家長好好傾喎，個班定好成功定啦？都算合格啦。我知合格啊！頭先所有家長啊，不如叫阿 Marius 做正式老師啦，炒以前嗰個仲好啊！咁樣講啊，佢哋講笑咁講㗎咋，我當真㗎。你諗住炒 Michelle 老師啊？我只係覺得我揾咗個最佳人選去代替嘅。嗱，呢事幫我哋 OK， 下次再揾我。阿姨，我哋走啦。花老師，拜拜。拜拜。多謝，拜拜。係。走先啦。唔該，陳生。拜。我砌唔到啊！細佬，快啲過嚟幫手砌啊！唔可以啊！爸 B 話要勤力練指法，將個算盤擺入個腦度。叻仔噃，果然有聽書啊！我俾條難題你，1、2、3、4加6、2、1、5等於幾多？等於7、4、4、9。哇，好叻啊！叻仔阿姨。你咁叻，你話俾我知啊！1加4等於幾多啊？咦，整翻3粒珠點樣加啊？加4咧，就係加5減1，答案係咩啊？叻仔。好叻，阿姨。頭先嗰條數咁難計，阿姨都計到，點解1加4咁簡單就計唔到咧？因為要用加4口訣啊嘛，阿姨先啱學，梗係唔識㗎。咁咪一見到個算盤得4粒珠，咪考下細佬啦，係唔係先？係咪啊？喂，我從來咧都未見阿姨咧咁專心做一樣嘢㗎。我諗咧佢真係幾中意珠心算啊！你真係有辦法啊！其實喺屋企教咧好難㗎。咁可能花仙子嗰度咁多小朋友全部都好認真，佢咪專心啲咯。阿谷 Sir 嗰度你點睇啊？你點睇啊？我覺得可以不妨考慮下。你覺得好咩？咁你辭職都係為咗了解阿姨多啲啫嘛，由你親自教阿姨，唔會好啲咩？但係做 part time 收人哋錢教自己仔喎。咁唔收錢當做義工咪得咯？好，等我諗下先。切生果啦！嘢啊！我要食橙。好好，自己嚟自己嚟。快啲嚟！司機啊，我要落車啊！你玩嘢咩？上車係落車，行緊車㗎，坐翻低啊！老爺早晨。阿一阿姨咧問點解爺爺咁耐都唔上嚟喎？唔得閒啊！阿一咧學拉小提琴咧，學咗首新曲啊，拉得幾好聽㗎。記性好啊，學咩都快上手㗎啦。阿姨咧最近學珠心算啊。係，一早叫我學㗎啦，計數叻啲，做咩都叻過人啊。下次上嚟考佢啊。哦，好啊，我真係要考下佢熟唔熟啊！如果唔熟咧，就操到佢熟。老爺啊。咩啊？上次病人件事。明明講開私事啦，無啦啦又講咩公事咧？新哥 Carrie 早晨啊！早晨。喂，細仔嚟咗啊？哦，麥小姐，你好似唔係今日覆診㗎喎，你係咪記錯咗時間咧？唔好意思啊，我今日嚟揾何小姐嘅。哦。何小姐，我嗰日聽你講啊，即刻去咗照 X 光，原來咧我頸椎真係移位喎，血壓高、頭暈都係因為同佢有關。醫生寫紙叫我睇物理治療，所以我梗係嚟揾你啦。我連張片都帶埋過嚟啦，你睇下。
好彩啊！我嗰日遇到你咋，如果唔係我都唔知自己咁大件事，唔怪得知之前睇嚟睇去都睇唔好啦。啊，常醫師啊，我唔係話你tâm症，只不過之前你咁早發現都醫唔到我都係相信物理治療多啲。唔好意思咯。你哋企晒喺度，唔怕阻住其他人出入啊？早晨啊，郭生。早晨，早晨，早晨。啊，請問呢位小姐係睇物理治療定係中醫啊？之前睇中醫唔得，而家咪睇物理治療咯。麥小姐啊，你咁講咧，好似常醫師唔識醫你咁，好容易令人誤會㗎。冇咩事，我返房先。等陣 ，Carrie， 你又去準備同其他病人睇症啊 ？Brenda， 再幫呢位小姐登記。哦。點解咁唔小心啊？以你咁老經驗，點會咁都睇唔出阿麥小姐邊度唔舒服啊？唔係咁講，我有我嘅診斷方法嘅。咁唔通啲病人嚟睇我咯？我係叫人哋去照咗 X 光先咯喎。我係擔心咧會唔會斷錯症。我哋呢度咧係物理治療中心，中醫咧係附屬。以後咧有啲咩唔清楚嘅病症，麻煩你轉介俾我哋呢度專業治療師跟進，好嗎？新哥啊，你咪鬼理佢啦，佢係咁口臭噶啦，我入去斟杯茶俾你。唔使啦。等陣啊，入嚟啊！郭生。誒，坐啊。係啦，嗰個麥小姐嘅頸痛點啊？我同個 patient 做過評估，唔係太嚴重，亦都唔係咁易察覺。呢啲 case 唔常見，係我最近睇書進修嘅時候，成日見到呢一類案例，先會懷疑佢係頸椎移位。你想講啲乜嘢啊？呢個 patient 成日都食減肥藥，導致佢身體內部失調。常醫師懷疑佢係血壓高，係合理㗎。你係想話我知常醫師冇斷錯症啊？你好似係常醫師嘅心抱可？我唔係因為常醫師係我老爺，我先幫佢講説話，我係相信佢嘅專業。你唔使咁緊張。我唔係話你偏幫自己人，我隨口問下啫。如果你頭先唔係大庭廣眾咁質問常醫師，我係唔會敲你門同你講清楚嘅。我會自我檢討㗎啦。好多謝你提點我嚇。我出返去先。誒，有嘢食。冇以前咁好味。唔係啊，幾好啊！計我話好過以前添啊！肯定係以前好食啲。梗係唔係啦！我條脷好尖㗎，我一食就食得出㗎，直情係青出於藍啊！薑係越老越辣㗎，後生嘅嘢未必一定係好㗎。係啦，我知啦。你見嗰個郭生話我老，所以你係專登鼓勵我，等我覺得自己唔係冇用嘅，係咪啊？你咁都估到啊？我哋咪心靈相通啊！通咩啊通？你做到咁明顯，如果我咁樣睇唔出啊，我真係老眼昏花啊！咁你而家有冇少少開心咗啲咧？都一把年紀啦，乜嘢未經歷過啊？咁易俾人動搖嘅咩？波！咁你即係話我多管閒事啫？咁唔係，我哋一陣間食完嘢，周圍行下啦。好啊！哦，我而家覺得自己好似遊客咁樣啊，周圍變化真係大啊！呢啲電梯我都未搭過啊！如果翻藥材鋪嗰頭啊，仲變到你唔信添啊！啊，講起又講啦，成日都唔記得問你，究竟阿黃醫師葬咗喺邊度嘅咧？嗱，雖然我冇正式拜師啊，但係我當正佢係師傅噶啦，我真係好想拜下佢啊！喺我鄉下，好近咋？你鄉下喺邊啊？山頭咯。山頭？山頭好遠噶喎！如果搭大巴咧，5個鐘就到；如果想快啲咧，可以喺深圳度搭高鐵，2個半鐘就得啦。咁一來一回，豈不是要搞成1日？咁我哋可以喺度過1晚噶嘛，可以去埋天壇公園、塔山風景區、撐埋艇仔都仲得啊！而家我拜山啊，唔係旅行啊！拜山加旅行得嘅咩？冇啲情趣。
阿爸死咗之後啊，我又賣埋間鋪喎。一個人啊去旅行啊，係就係自由自在。但係如果揾到個志同道合嘅 partner 咧，咁啊會開心好多。咁你可以跟團嘅啫，話唔埋撞到一兩個啱傾嘅咧。人哋想同你去啊！你同我去做咩啫？我同你又唔係好啱傾。你知唔知點解我一直都冇改電話？我怕你揾唔到我啊！呢頭真係唔同晒喎。自從阿爸嘅喪禮啊，同你傾唔夠10句啊，你話咧得閒會嚟探我嘅，結果咧又冇嚟到喎。你知唔知我好失望？喂，呢度附近明明有一間賣涼果嘅鋪頭嘅喎，點解唔見咧？係咪過咗龍啦嚇？阿廉叔好中意食嗰度啲話梅。新哥，你有冇聽我講嘢㗎？哦。喂，廉叔，點啊？食飯啊？今晚？爺爺都掛住你哋啊！同我話俾爸 B 聽，爺爺今晚就唔嚟啦，第二日再嚟睇你哋啊！咁爺爺要收線㗎啦，啊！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我同你講幾多嘢都冇用啦，都唔及你兩個孫一個電話氹得你開心。幫手睇下嗰間鋪頭喺邊啦，我要買話梅啊！買話梅喎。啊，莎姐，其實日頭需唔需要開晒啲燈啊？都唔使嘅，你想識邊啲啊？小心啲。喲，咦，高 Sir，要你親自坐 reception 嘅？牛嘅咩？我知你差唔多時間翻啊嘛，咁咪坐定喺度等你咯。上堂嘅時候要乖啲啊，知唔知啊？知道。阿莎姐，幫我帶佢入去咧。好啊。麻煩晒。熄咗走廊我哋等。好。考慮成點 ？In my office。唉，唔使啦，都係一句啫嘛。呢度講 OK 啊。一句嘢。你唔係同我 say no 啊？唔係，我係想 say yes 㗎。Thank you。即係關於你 part time 嗰個收費。啊，唔使啦，我當係做義工㗎咋。哦，唔得，我費事其他老師好似覺得我攞你便宜咁。循例要簽翻份 contract 嘅，循例啫。contract？ 我諗真係唔使啦。嗱，我淨係教阿仔嗰堂，其他嗰啲咧，我幫唔到你。一堂。不如你再考慮下。我再考慮就由 say yes 變咗。哦，得，當我冇講過。歡迎你加入花仙子。Thank you。多謝你。大家中唔中意 Animal Farm 呢個古仔？中意！我要放低面具啦。嗱，你哋記住喎，唔好掛住淨係聽古仔，要記得我今日教過嘅生字同埋句子，知唔知？知。輝輝，你做乜喊啊？媽媽整爛咗個面具啊！一人一個面具，點解你要整爛人哋個面具啊？我唔中意佢咯。咁如果人哋整爛你個面具，你會唔會唔開心啊？會啊。咁你係咪應該要同人哋講聲對唔住啊？輝輝，你做咩喊得唔緊要啊？嚇？點解你俾啲家長入嚟啊？你搞到過時啊！啲家長心急㗎嘛。你啊，硬係搞下我個仔嘅喎！你父母點教仔㗎？尤太啊，你咁樣講咧，會令到啲小朋友唔舒服㗎。輝仔唔好喊，走啦我哋，唔好理佢哋嚇。我哋走啫，唔好理佢哋。陰公啊！家姐好乖喎，識得養細佬。因為爺爺之前講過一個故事叫做《孔融讓梨》。孔融讓梨啊？唔係啊，係孔融讓梨啊。爺爺幾時講㗎？幼稚園嗰時咯。哇！咁耐之前嘅嘢都記得嘅。而家啲小朋友咧好醒目㗎，我哋教咩講咩，佢哋記得晒㗎。我知而家做家長啊，真係要以身作則啊！我為咗佢哋兩個都戒咗食零食啦。話就咁話啫，我見到花仙子好多家長咧，根本唔明白佢哋影響力有咁大。佢哋而家以為啊，養大咗就係教㗎啦。譬
其實如果有兄弟姊妹都還好啊，而家好多都係獨生子，你話啦，有咩辦法唔重啊？唔係啊，蕭朗仔都係 only child 啊，佢又乖又生性，其實睇你點教啫。福 Sir 咩事啊？全部學生都有買你嘅筆記，除咗呢個游永輝喎，點解？哦，佢話媽咪冇俾到錢佢啊。個百厭仔有買，但個喊包個媽咁錫個仔，竟然冇買到啊！你講個百厭仔咧叫袁定邦，喊包咧叫游永輝，你唔好亂咁幫人哋改花名得㗎。唔好喺面前講咪得啦。花老師啊，尤太揾你啊！哦，尤太老師啊，我明明俾咗錢咧，個仔買練習簿嘅，點解你哋冇派俾佢咧？哦，但係輝仔話你冇俾錢佢喎。輝仔啊，媽咪有冇俾錢你買練習簿啊？輝輝啊，咁點解你唔拎啲錢出嚟買練習簿嘅？因為佢話我唔俾佢，佢會打我啊！邊個佢啊？袁定邦。百厭仔。百厭仔，我問你，有冇問過佢攞錢？我叫佢請我食雪糕啫嘛。你點可以咁貪心㗎？啲錢同我哋買練習簿㗎。我真係冇啊！哎呀，仔唔好喊，你同我 call 佢父母出嚟，我要佢同我仔道歉啊！阿尤太，你唔使咁嚴重嘅，我送翻本練習簿俾你，大家當算數咯。哎呀，個100幾十我俾唔起咩？佢成日搞喊我個仔，今次仲嚴重到搶錢啊！我睇下佢哋點教仔㗎。尤太啊，其實輝輝同埋邦邦咧都係我學生，我真係唔想冤枉邊一個。不如咁啦，我搞清楚一件事之後，你再考慮點處理啦，好冇？仔啊，乖，都唔食。輝仔份人比較內向，大家可能一嚟就會覺得係邦邦做嘅，對邦邦好唔公平喎。仲講緊呢個 case 啊 ，close file 啦。但係我哋應承咗俾尤太一個交代。我已經聯絡咗阿尤太，我應承咗我會 free 一個免費嘅短期課程俾佢，佢唔會再追究㗎啦。個課程咧過千蚊嘅，嗰本練習簿60幾蚊，咁你而家知我蝕幾多啦？完㗎啦。你又想用錢解決問題啊？你咁都唔明啊？啲家長唔可以得罪㗎，客嚟㗎 ，OK？咁小朋友感受咧，如果邦邦冇搶人錢嘅話，俾人冤枉，對佢嘅心理影響好大㗎。僆仔嗰啲好快人記得㗎啦。而家唔係普通讚美或者批評，係搶人錢啊！佢哋點會忘記啊？咁你點睇啊，花老師？我諗住去邦邦屋企度了解一下。啊，上人屋企唔好啦。我哋又冇義務咧上人哋屋企嗰度教仔嘅。我唔係咁睇喎，小朋友做錯事，身為大人係有責任糾正佢哋嘅錯誤，同身份有咩關係啊？我認同阿谷 Sir 講嘅。嗱，我哋唔係佢哋學校老師啦，啲父母未必中意我哋幫佢哋教仔嘅。Thank you，聽到啦。但係有問題唔講又唔得喎。咩料？我覺得我哋應該同邦邦嘅父母傾下，佢哋需要知道佢哋仔嘅問題。如果佢哋真係關心佢哋嘅仔咧，佢哋唔會唔聽嘅。Iris。OK， 你中意點就點啦，上人哋屋企啦。高 Sir、花老師，唔好意思啊，都唔得閒招呼你哋添。係咧，你兩個揾我咩事啊？阿袁太，你可唔可以暫時麻煩你停一停機先？咩啊？講啦。係咁嘅，喺班上面咧就有同學話邦邦攞咗佢啲錢，咁當然我哋唔會聽片面之詞啦。但係邦邦嘅紀律的而且確係有問題，所以我哋想了解一下。咩啊？個衰仔啊！你阿媽打電話話俾我知，我要見家長，搞到一副我婆翻嚟，出嚟！出嚟！你邊位啊？你有 friend 啊？我叫花老師，呢位係谷 Sir。乜而家嘅老師會直接上你屋企嘅咩？唔係啊，係教育中心啲老師啊，唔係學校啲老師啊。我老婆打電話話俾我知，係咪你話我仔偷錢啊？唔係我話，係有家長投訴，所以我哋想上嚟咧了解一件事啫，唔係想打攪你哋嘅。你哋教書嘅咋？我家事關你鬼事啊！嚇！係喎，打攪晒，行得。喂，我哋走咗嘅話，佢會打邦邦㗎。打過嚟嘅衰仔都唔知驚啊！嚇！衰仔！我冇攞到同學啲錢啊，真係冇啊！你仲講大話？我冇講大話。袁生，你問都唔問就喊打喊殺，用暴力係解決唔到問題㗎。
唔怪得知平時佢周圍蝦人啦，根本就有樣學樣。個仔我㗎，我中意點教點教，關你鬼事啊！衰仔！哎呀！哇！有冇事？哇！好痛啊！你 fit 你嘅仔定 fit 我啊，袁生？咁樣叫教仔咩？你咁牛精，點會教好佢啊？教壞佢又？係啊，老公啊，你咪發癲啦！我最憎人阻我教仔啊！我最憎人打女人嘅。做咩咁闊佬？請我飲下午茶。咁我累你食藤條炆豬肉啊嘛，咪請你食下午茶咯。你知我啦。喂，不如陣間走嗰陣咧買個豬扒包俾蕭蘭仔食啊！你又知我仔中意食豬扒包？如果你好似我咁多啲同佢傾下偈咧，你知道嘅嘢仲多。啊，不過唔知有啲嘢你知唔知咧？嗯。我個仔2日前喺花仙子跌咗個銀包，入邊有100幾蚊嘅貨喺課外活動用，知唔知邊個幫佢執翻啊？邦邦啊嘛。咦，你知嘅？少男仔同我講咗啦，但係啲錢咧就冇少到，咁即係證明邦邦唔係貪錢啦。所以問題唔係喺邦邦度，喺輝仔度。谷 Sir， 班老師，喲，唔好意思啊，阻住你食添。冇咁講，有啲嘢唔方便喺中心講。我星期日喺新安樓盤示範單位見到輝仔同埋佢爸媽。誒呢度仲細，咁近睇電視。我見到輝仔想去阿媽銀包嗰度攞錢。人贓並獲啦，大家知道邊個講大話啦。但係冇用啊，佢阿爸媽又唔信，仲要維護個仔喎。呢啲父母通常都要乜買乜㗎喎。咁點解輝仔仲要偷錢呢？佢哋就係知道爹哋媽咪錫佢，所以就為所欲為，試下父母個底線咯。而家輝仔有咩問題，又冇人教，自己又表達唔到，佢咁做應該係想阿爸媽注意佢嘅。尤太，你近要兩號雞啊？是啊。上次件事咧，我應承過俾我交代你嘅咧。好，我都想知。呢邊有睇？啊，尤太，點解唔俾阿輝仔入埋嚟咧？我哋想同你傾咗先。尤太，認唔認得呢個包仔啊？呢個銀包仔咪就係入住66蚊俾輝仔買練習簿嘅咯。嗯。打開嚟睇。啲錢唔係俾個百厭仔搶晒咩？尤太啊，有段片咧，我哋想俾你睇下。呢一條片咧就係輝仔話俾阿邦幫搶佢啲錢，而冇錢買練習簿嗰日拍嘅。OK。Action。點解咁㗎？做咩收埋啲錢啊？可能邦邦咧成日蝦佢，咁輝仔就想報復咯。我個仔咁細，點會識陷害人啊？冇可能啦！唉，尤太啊，其實有時過分的愛咧係等於縱容㗎，錫佢係等於害咗佢㗎。其實你叫邦邦個爸爸嚟呢度㗎啦，佢清楚晒成件事，佢就係要求你一個道歉啫，還佢個仔嘅清白。道歉？袁生呢邊。哦，原來就係你，就係你累到我爭啲親手打個仔，好在我幫清白嘅啫。如果你肯道歉嘅，我就唔追究。就算今次係我個仔唔啱啊，我都冇必要同你道歉啦。啊，你仲惡人先告狀喎！你個仔啊，蝦人出晒名㗎，冇人中意同佢做朋友㗎。睇你個款都唔識教仔㗎啦。我唔識教，唔通你識教啊？兩位，呢度係教育中心，好多小朋友出邊，可唔可以細聲少少啊？我個仔啊，由細到大都係咁乖㗎，就係讀咗你依家蘭桂花仙子先學到咁壞㗎。唔識教冇可能教啦，誤人子弟。我哋而家唔讀啦，退學啊，退翻啲學費嚟啊！小朋友講大話，家長冇好好糾正佢哋，反而將個責任去推卸俾人哋。小朋友係會有樣學樣㗎。你講咁多做咩啫？唔推嗎？我上網唱衰你哋咯。尤太啊，你知唔知道咧？阿花老師，你同阿 Wing check 下仲有幾多堂剩，退翻啲錢俾佢。行啦，輝仔，我哋以後都唔嚟呢度啦。邦邦，老豆、花老師、谷 Sir， 頭先我同輝仔玩，同咗輝仔道歉啦。道咩歉啫？明明係佢唔啱嘛。但係我成日都蝦輝仔，係我唔啱。老豆你話嘅，做錯事要認，打就要企定。
咁輝輝有冇同你講啲咩啊？佢同我講對唔住咯，不過佢媽咪好我揀甩咗輝仔就走咗啦。估唔到啲小朋友仲識諗過大人。睇嚟我都唔可以俾我仔叻過我啊！谷 Sir、花老師，上次整親你哋，對唔住啊！算啦，不過以後真係唔好用藤條打仔，好痛㗎。知啦。咁夜喺度搞咩啊？諗緊啲新課程啦。哦，諗緊點樣賺錢嗰啲新課程啊？喂，你覺得家長教仔班有冇得搞啊？唔係好明。我覺得經過阿輝仔同埋邦邦事件之後，唔係個個家長都識教仔，有啲淨係打啊，有啲就咁交俾個菲傭湊啊，算鬼數。呢個有得教，一個小朋友兩個家長，再唔係嘅帶埋個菲傭嚟報咯。即係得你先諗到，開頭仲諗住你變咗添。咩變咗啊？靚仔咗啊？下巴輕輕話退學費就退學費，唔似你 style 喎。以前做地產明買明賣，就算跪玻璃都冇所謂啦。而家呢個花仙子個感覺太童話啊，唔夠生意 feel 啊，硬係有啲包袱啊，唔諗啲新嘢點得？做咩兩個食飽飯就唔睬我啦？起身啦！喂，家姐啊，你有冇試過 singing in the rain 啊？咩嘢啊？哇！你做咩喺度仙女散花啊？喂！冇噴我啦，啱啱沖完涼咋？做乜嘢啊你？喺度發咩花癲啊嚇？我唔係發花癲啊！我覺得咧花仙子有希望。點解咁講咧？唔知啊，你問下佢。傻㗎你！唔同你講啦。爸爸，爸爸，全靠聽你的話，因你令我今天能像個爸爸。孩子，孩子，忘記世界規限，一切讓我分擔，由我負責。年年長路沿途是你，任世間每秒幻化，但你的手付出仍無限。從旁來學如何像你，為愛的背上負擔，付一切努力，只要為他。